呢個主人房望到咩？呢個叫做180度全海景。點樣180度法？自己睇下個露台啦。我諗呢一世都冇人遮到你嘅。好啦，主人房我成日都講有套廁啦。咁今次我哋都有個 walk-in closet， 兩邊 walk-in closet 加埋個好大嘅 bathroom。大家好，今日咧介紹一間西貢獨立屋俾大家睇下，全海景㗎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睇下先。好啦，呢間豪宅除咗個巨型飯廳、小偏廳，大家睇下呢邊全海景，一個超高樓底嘅客廳，嗰個氣勢係咪表露晒成個豪宅咁咧？仲有啊，我前面仲有個露台㗎，可以出去望下自己花園。好啦，呢一隻巨無霸嘅全海景嘅獨立屋咧，其實喺西貢咧已經買少見少啦。兩層加埋下邊呢個咧，多咗個地牢嗰層。咁你諗下個空間去做啲乜嘢？咁呢邊仲有個 barbecue place 啊，同埋呢個咩咧？有個涼亭。咁中間呢個位置咁特別，可唔可以幻想做個泳池啊？嗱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 WhatsApp 我，或者撳下邊嗰條 link 睇多啲間屋嘅資料啦。